實你哋3個當中咧，我最睇好係你嘅。而家有一個機會可以令到你出人頭地嘅，變成賭神。你好命，你生出嚟天分比我高，但係點解唔俾一隻機會我同你公平競爭？點解次次要做你後備？點解我次次都要係第二？1000帶3000萬，佢係同花筍啊！你唔好去，點解我唔去？你信我啦！病人好大可能會完全失去味覺喎。你哋試下佢仲有邊種味覺未消失啦？乜都試過晒啦，唉，抹朱古力啊！食啊！你食到有味道啊！你個頭立咗，會唔會好似阿胡迪咁型仔啊？好臭。咩臭啊？啲頭殼好臭。而家你要面對嘅係另外一個大挑戰。仲有，我真係好想同你講，要立呢個頭係非常之難睇。救命啊！邊個係賭神，自己知咪得？